就係琴日會爆汁咯講。咁啊蛋撻啦，魚翅灌湯餃都有啊，早餐食呢個西關人家。打開就係咁樣嘅，有冬菇噶嘛，琴日講過河魚飯係咪？好容易變味啊冬菇，所以佢不能夠話擺好耐啊，存放好耐啊，喺好遠運過嚟，一炒好就要包完就喺呢度啦。星期二到星期五開放，朝頭早9點到11點，晏晝3點到5點開放。觀眾大家好，咁我哋翻到嚟廣州嘅第2集影片咧，勁啦！今日去大三元飲早茶。咁大家知唔知咩係大三元咧？但凡有打過麻雀牌，應該都唔知道咩係大三元。即係有3隻中發白食出，咁就叫大三元啦。大四喜應該係東南西北都係會有3隻咁食出，就叫做大四喜啦。不過咧，今日我哋唔係去打牌，我哋去飲早茶。老一輩咧都應該會知道大三元啦。講下歷史先啦。大三元幾時落成嘅咧？大三元喺廣州咧係民國8年落成嘅。咁點解叫大三元咧？咁大三元除咗麻雀牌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就係高中狀元咁嘅意思啊，即係喺科舉上邊有所成就啦。咁但係比較有趣嘅就係民國嘅時候用翻一個封建制度嘅科舉嘅東西嚟幫佢起名，即係懷念滿清係嘛？唔知啊。當時應該係1919年民國初期，民國8年啊，咁落成咗喺長堤大馬路呢邊咧，好出名㗎，好巴閉嘅。咁長堤大馬路咧有3公。關於廣州咧，至少近代啦出名嗰啲能夠流傳到而家咧，都係關於飲食嘅。有邊3公咧？邊3大咧？叫3大：大三元、大公同埋大同。咁我哋係去過大同嘅，同老婆都去過啊。大同酒家舊嗰種，唔係而家資本進駐呢種喎。咁另外一個咧係大三元。咁至於大公我就真係未去過，喺邊個位置我都唔知道，可能要問翻啲叔叔阿姨先得㗎，叔叔阿姨。咁至於大三元咧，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咁當時咧，因為工作嘅原因咧，我係會經常過去中國銀行長堤支行啊，入票㗎，送支票啊。咁嗰陣我仲係初出茅廬嘅一個小伙子，去入張支票咁啦，幫公司。然之後當時咧就會經過大三元嘅，不過嗰陣咧已經式微咗㗎啦，即係生意變到好差好差。唔係，我仲見到佢開過一小段時間，即係喺門口賣一包咁，我真係唔識啊，話咁冷清嘅嚇。當時都好似已經係私營啦，不過呢啲都唔重要，重要就係咧過咗無耐就拆咗啦，即係倒閉咗啦，變咗一個停車場。咁停車場之後咧都仲未夠衰啊！我直頭用呢個字講啦，就係俾我哋尊敬嘅萬市長咧，就將佢喺度打造成一個民間金融街，係啊。萬市長都好多年啦嗰個當時萬市長係14年出事嘅，咁大概民間金融街係13年左右嘅事情啦大概係咁啦。如果要去大三元飲早茶嘅話咧，好似我哋先頭咁行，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出嚟，D 出口，但係咧要步行上嚟嘅，都幾吃力㗎咁然之後咧，沿住個長堤邊一直行，咁唔好出咗去外邊，喺裏邊呢一行。面前呢度叫做解放路，咁一路咧係可以去到3元里嘅。再往前行咧就係、大家應該都見到嗰幾隻字咩民間金融街嗰啲咧，就係萬市長嘅傑作啦。兩邊呢個咧就係解放大橋，咁鏡頭呢個方向係過去河南嘅，一過去大概會去到市義宮同福路嗰個方向咯。時至今日反而又多咗好多大嘅寫字樓，其實喺越秀區咧，呢度都算越秀區好似咁樣大嘅寫字樓咧，新起嗰啲其實並不太多。一個就係面前呢個港資，另外一個咧就喺地鐵站出嚟嘅星環廣場。呢度又純寫字樓多，有少少茶餐廳嘅啫。
係東風路最多，越秀區啊講緊嘅係，都少咗嘅。外喺嗰個方向係有一坐船過去海珠區，海珠區通常我哋廣州人會叫河南，咁啊嗰度叫省總碼頭。咁總咧即係省總工會嘅意思。入去嗰個呢個睇唔到啊，就係一個圖書館嚟嘅，越秀區兒童圖書館應該係。再往前行咧就係醫院，再過完醫院就會到得到大三元㗎啦。哇！叔好身手啊！咧就同大家講個古仔，就話啊大三元嘅淵源啦。咁究竟點解依家又重新開翻咧？其實咧就係從我哋琴晚去嗰個餐廳啊，嗰位邱先生咧，咁啊邱先生係何許人也咧？咁我都查過資料嘅，琴晚翻去，佢係佢嘅師傅以前咧就係喺大三元度做大廚嘅，其一。第二，咁啊邱先生嘅事蹟咧都幾威水，其實佢喺白天鵝賓館做過嘅，而且係比較高層。咁然之後就梗係自立門戶，開始開啲餐廳咁㗎啦。飲食業就都算係做得幾有名聲嘅，但係佢咧就唔係嗰種話瘋狂擴張，然之後開幾十間分店，就唔係嗰種嘅。當時大三元邱先生未接手，好耐之前啦嚇，連阿萬市長都未參與落嚟嘅時候咧，咁佢點解會沒落咧？就係幾個原因。第一個咧，因為國企嚟㗎，即係喺建國之後咁啊，梗係變翻國企㗎啦嚇。文革嘅時候咧，1959年啊，咁啊大三元就原址重開，都係餐廳，當然一定係國企㗎啦。咁啊當時咧就改咗個名叫做今天嘅今，勝利嘅勝，昔以往即係昔日嘅昔，即係意思咧就話而家係好過以前咁解啦。咁啊，係啦，好犀利啦，係啦，即係當時文革嗰陣，咁好啦，一路經來其實都唔算話好精彩㗎啦。咁啊去到80年代咧，港資同埋國企合作就終於變翻大三元，但係其實嗰個時候咧，先至係佢真正走下坡路嘅時候咯。咁啊，理念唔同啊，各種啦，又諗住一個就諗住搞麵包房，開咗好多分店，一個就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大概就係咁上下啦。甚至乎咧，仲想去北京嗰度開分店添。咁啊，開分店咁點辦咧？誰不知喺北京嗰度啊，又有一間公司咧註冊咗大三元呢個牌子，咁準備打官司咧，梗係輸咗。係啊，輸咗。咁啊，嗰個持有大三元呢個名嘅公司咧，最尾都俾人併購咗啦。併購佢嘅咧，竟然係恒大集團。咁所以咧，而家基本上就唔會再出現大三元嘅用呢個名嘅法律風波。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可能種種原因因緣際會之下咧，阿邱先生咧就將佢重開啦嚇。咁但係即便如此咧，佢都係將大三元呢個名喺前邊嗰度咧，就加翻自己個寶號落去，邱一個邱大咁樣嘅。咁啊就好似琴日我哋去嗰個餐廳叫邱大豪仔，咁啊起碼都我認為啊，起碼第一都係本地餐飲業嘅老行家嚟做翻，第二佢多多少少同佢大三元都係有淵源嘅，就唔係嗰啲諗住開外省人嚟做，然之後咧資本化做到好預製菜啊，同以前味道唔同啊，淨係識加價嗰種咯，就唔係嘅。一輪嘴講完咧，大概就係前邊嗰個方向，咁就到得到㗎啦。大家都唔係好熟悉具體位置咧，講個名俾大家聽就知啦。其實佢係好近日德路嘅。如果你好想買海味啊，去睇下都好嘅咧，你完全係可以喺大三元食完之後咧，就過去行下睇下都好啊。嗰啲海味街，我哋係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出嚟嘅。其實咧，一德路地鐵站都好方便嘅。咧嗱，嗰度咪長堤支行咯。以前我就係屬嗰度送支票㗎啦。仲有啲印象啊，就係呢個位置原址經營嘅。咁啊，當時係拆咗變咗停車場，起翻又閂翻佢咁。就係民國啊，大三元啊，
係第一間咧有電梯嘅餐廳嚟嘅喺廣州。大家睇下啲風格係咪好似琴晚我哋去嗰度啊？似啊，真係好似啊，都係嗰啲相對好似格調高啲嘅，燈開得光啲嘅。呢咧就揾到座位啦，講下價錢先。裝修係真係好靚嘅，咁好新嘅，地理位置又好優越嘅，情懷無價，26蚊一個茶位。我哋而家坐緊呢度，係咪16啊？係。咁咧有大廳，大廳咧已經滿座啦，一係搭台，一係等。咁咧就12蚊茶位。咁我哋經過考量，其實爭4蚊，咁啊都坐過嚟呢邊啦，有位啊嘛。咁同埋咧，呢度係要加一服務費嘅。廣州有好多茶樓咧，除咗比拼味道、比拼價錢咧，最值錢嘅就比拼情懷。咁啊，我隨便可以數到好多，係啊，即係好唔好食，一定好食嘅白天鵝，你唔冇任何疑問嘅。不過個價錢咧，就有多少都係擺喺個情懷嗰度啦。包括呢度，我認為都係啊。我唔係講人哋啲嘢唔好食，肯定好食嘅。有時你喺呢度係唔可以望到聖心大教堂嗰兩個塔尖㗎。只不過我攝影機影唔到，可能好多叔叔阿姨啊，後生嘅時候、年輕嘅時候咧，當然就冇條件嚟大三元食啦。咁啊可能會當時嘅公司過嚟啊，或者一啲前輩啊帶過嚟試下。咁啊今日佢哋亦都成為老前輩啦。咁啊可能過嚟緬懷一下當時食唔到，因為始終當時係比較高檔嘅大三元。咁但係當時始終收入並不是太高㗎嘛。時至今日有條件啦，梗係過嚟一次半次試下冇問題嘅嚇，情懷無價飲茶。佢哋呢度同琴日我哋去到嗰度咧係一樣，都係用手寫客人手寫落單嘅。睇下食啲咩啦？嗱，呢個又有喎，花膠燉水牛奶係一模一樣嘅喎，9蚊嘅特價大點。咁會唔會價錢一樣咧？琴日我哋食9蚊特價嘅，呢度應該都唔會爭好遠吧？老婆睇到啦，16蚊依家嘅價錢係。咁啊，再嚟仲有楊枝甘露焗餐包，或者係欖仁薩琪馬，都係幾有特色嘅。即係雖然佢原先係一個薩琪馬，但係佢加啲欖仁落去，咁一來又精緻啲與眾不同啦，二來咧又佢賣貴啲啊嘛。同埋仲有呢個點解食鮑魚咧？佢係唔係㗎？佢唔係鮑魚嘅，叫姜糖菜鮑魚嚟。仲有呢個勁啊！琴日我哋都要食過。呢個係手打馬肉燒馬肉真係未聽過。琴日一樣嘅，而且比較有趣嘅咧，除咗肉唔一樣以外咧，佢連都係5粒嘅。琴日嗰度又係5粒嘅。另外咧要更正一下，應該係包間消費先要加10%服務費。呢個位置係唔需要嘅，淨係茶位就得㗎啦。咁啊睇下咩食啦，飲茶。咁啊東星斑金魚餃，佢係形似東星斑呢，還是真東星斑咧？蒸點3條，呢度咧我啊想試呢個紫薑叉燒酥呢個我就想食嘅。唔係蛋撻都可以，但係咧就唔算話好與眾不同咯。蛋撻係咪？咁啊再嚟啊！嶺香陳皮牛肉球，佢表面好似包咗個豬網油嘅，圖片顯示咋嚇，唔知係咪？但係佢冇寫係咯。包汁腐皮卷啊！黃椒醬皮蝦餃，即係瀨尿蝦嘅蝦餃，黃椒醬即係會辣㗎啦，同埋黑松露小籠包呢個可以。荷葉飯我想食，懷舊鮮蝦荷葉飯，琴日都同大家講過，荷葉飯係好蝦功夫㗎嚇，呢個係要點啦。其他老婆發辦，我決定要呢個。翻過嚟仲有呢個手臂大油條啦，粥啦。狀元及第粥梗係有啦，牛乳明火白粥嘅小點，仲有呢個勁係雪花牛肉粥頂點啊！鹹煎餅係咁樣嘅喎，仲有呢個金絲馬蹄龜苓膏，蒜心煎餃，好特別喎！菜式好多點心都係睇上去好似好平凡，但係睇落去咧又好唔平凡嗰種咯。咁同埋咧，佢哋點心唔算太多，可能因為現場手工做嘅原因吧，所以咧就少啲啦。你決定啦。好。冇嗰度咁多點心啊嚇，上嚟就係2款唔需要蒸嘅點心。
咁啊，第一個面前見到蒜心煎餃18蚊一份，蒜心有6隻，咁啊同埋咧配咗一個應該係豆瓣醬嚟嘅，唔係韭菜嚟噶，蒜心啊，又有唔同嘅。你話韭菜貴，蒜心貴，梗係蒜心貴啲啦嚇。同埋韭菜1年4季都有，蒜心唔算係嘅。咁啊再嚟咧，仲有一個楊枝甘露包餐包，咁佢係寫餐包。但係咧，其實通常如果我哋會叫翻酥皮包，或者香港叫菠蘿包，咁呢個咧會擺到最後先食嘅。試下個煎餃先。喂，離經背道咁樣整個雲吞煲仔飯啊嗰啲咧，都有雲吞煲仔飯，有雲吞麵，有雲吞麵就唔會有雲吞煲仔飯啊嘛。但係咧，佢係喺一啲原先都會有，譬如好似煎餃嘅點心上邊咧，作出少量嘅變化，咁啊達到與眾不同嘅效果咯。呢個煎餃咧個皮就真係超薄啊，完全合乎我嘅心水啊！但係咧就稍微硬咗少少咁多，都係好細緻嘅。裏邊嗰啲肉亦都唔會話有我唔中意嗰種咧攬埋一嚿啊，外邊呢度。好鬼蟹，即係好多魚，所以幫佢剪咗嗰邊。亦都唔會話好多油啊，就算有，下邊有啲洋葱見一見咁啊，格格咁樣。老婆先頭講上邊呢條邊啊，咩都剪開咗處理過啦就唔會搞到好硬。好硬㗎，如果唔係。因為呢條邊係可以好硬嘅，但係如果你重手個頭咧，佢又會散開嘅喎，係咪？咪煎餃會好啲嘅。如果水餃咧捧到上嚟咧，俾個客人面前咧先散開，咁好肉酸噶嘛。煎餃嗰啲散開咪唔俾客人食啦。後嚟送上嚟嘅荷葉飯啊，但係包到個樣好似糯米雞咁喎，夾起身會比糯米雞重啲嘅。係啊，荷葉飯飽肚啊。唔係自己煮啊。糯米雞攞貨啫。糯米雞實係攞貨㗎啦，唔攞貨反而唔好食喎。糯米雞荷葉飯咯，好難得有。冇幾多個地方嘅整荷葉飯。好少荷葉飯，好難做。係啊，唔多咯。葡萄居嗰邊嗰啲，唔多咯。嗰個叫乜雞啊？西關人家。蓮香樓嗰邊啊。打開就係咁樣嘅。有冬菇㗎嘛？琴日講過荷葉飯係咪？好容易變味啊冬菇，所以佢不能夠話擺好耐啊，存放好耐啊，喺好遠運過嚟，一炒好就要包，包完就要蒸。個荷葉冇味又唔得，又唔可以 recycle，冇荷葉味嘅飯唔收貨，係咪？啲飯又要唔好蒸過火，因為咧炒飯蒸過火，你唔同話糯米雞，糯米雞佢腍，佢就係要揦埋一住糯米，咁叫糯米雞。荷葉飯就唔同啦，蒸得嚟又要乾爽，又要有荷葉味，好下功夫嘅。其實最正個食法咧，應該係連埋荷葉咁墊住食嘅。咁我即係想表達睇得清楚啲搣出嚟，同埋咧如果擺喺個籠上面食咧，老婆又食唔到喎。又擺個碟咧，我又怕唔乾淨。睇下有啲咩先啦？呢個係菇嚟嘅，我估。咁有鮮蝦啦，呢個應該係臘味吧，我估菇有少少蛋，咁佢嘅飯底係炒過，仲有青豆啦。睇下有冇荷葉味，啲飯又會唔會太硬先啊？首先咧，荷葉味一定有嘅。飯咧就可能再乾爽少少會更佳。但冇嘢可以完美啊！但係咧，蝦咧好新鮮好彈㗎，同埋一定唔會有嗰種冬菇係會出水嘅。出咗水之後，令到啲飯咧係唔好嘅，因為冬菇嗰啲水咧你要揸乾佢，你總之好難整啊！所以荷葉飯咧咁少地方食得到，就係咁解。有個少少取巧嘅地方係點咧？佢唔係一大包，佢係分開2個嚟蒸。咁啊，一人一個咪好咯。但係其實正確荷葉飯咧應該係一籠過㗎嘛，係。堆嗰啲咁佢係一盒即一籠咁樣㗎嘛。但係取巧就點都好過做得出嚟唔好食就係咁啦。都可以嘅糯米雞就不必啦。糯米雞不如去買廣州酒家蒸好一嚿冰嗰啲塊，係啊，仲好食啦。落嚟咧就試呢個千呼萬喚啦，馬肉燒賣。咁佢嘅顏色係深啲嘅，喺外邊睇上去，個皮個皮咧亦都係好講究
點解佢叫菊花啫？就係佢似菊花啦。咁外邊咧、上邊呢度咧，咁蒸完之後咧，咪變乾身，咪好似一朵菊花。再嚟，仲有咧，佢個皮咧係黃啲嘅。個包都好貴嘅。嗯，係好有特色嘅，但係食起身同琴日我食到嗰個羊肉咧，啲肉係有唔同，羊肉係會酥啲，呢個咧更似牛肉，但係質感咧又冇咁削，但係咧調味係一樣嘅，都係會落啲孜然落去調味。唔同。嗯，另外呢個肉汁係會多啲嘅。果然好有特色嚇，真係與眾不同，即係唔會話我睇見張相我估到咩味嘅，佢有幾大粒，啲味係點，全部估到晒。呢個咧係裏邊仲有花椒，一路食咧係會有唔同嘅感覺。即係我先唔講話喜歡與唔喜歡，但係咧係令我估唔到係點嘅，冇花椒冇錯。同埋冇嗰啲筋膜。呢個啲肉係更有質感嘅，個馬肉啊，未食過真係第一次。接落嚟試埋個包啊！哦，咁樣嘅，佢係中間空嘅楊枝甘露包，裏邊有餡，不過咧就空嘅，外邊係酥皮。酥皮佢都唔係嗰種話一掂就甩晒落嚟嗰種咯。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因為佢掃嗰啲蛋漿掃得夠多啦嚇，應該係咁啊。都幾過癮嘅。都幾好，楊枝甘露滴啦，哇！呢啲氹小朋友好，又唔會話執到滿晒啲醬汁咧，好怕甜嗰頭啊嘛。即係同我哋食傳統嘅乾蒸唔係好同。有少少似而家嘅。幾清新，唔會太甜，一定唔會呢個。呢個焗餐包咧，我哋擺咗係幾乎最耐時間嘅，仲有少少餘溫。咁同埋中間嗰啲醬汁咧冇話凝住嘅，冇話凝固咗嘅。食起身咧都幾鬆軟，有時候其實咧我哋酥皮包啊，啱啱出爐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最好食嘅，因為佢會軟噶嘛，一咬嚟成個塌晒嘅。擺呢啲咁多時間，好似咁樣狀態，其實幾好。我哋係食飽飽，最終埋單122蚊，我憑記憶嘅啫嚇。大三元以前唔係喺呢個位上嘅，係喺我右邊呢度嘅，應該就係呢一個位置。想高咗層，大概嗰個位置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而家咧就變咗喺隔離嗰度上咯。接落嚟咧，我哋就打算去石室教堂行一行睇睇咁嘅。又嚟到俾啲旅遊推薦大家。咁如果大家想翻嚟呢度遊玩，我嘅強烈推薦都係住翻華夏㗎啦。不過華夏咧價錢係唔平㗎嚇。我啱先查過500蚊左右。點解我唔推薦翻附近呢度幾間酒店呢？有幾個原因。第一個呢，平價嗰啲連鎖酒店呢，佢係會係因為好多人喺度經商啊，嚟喺度攞貨採購，咁所以呢，就冇咁遊客感覺嘅，佢哋都係攞貨做生意啊嘛。咁咪休息時間啊，同你唔同嘅。第二就係如果再住翻啲大酒店嘅咧，其實咧佢哋係會好舊，譬如東亞嗰啲咧，即係仲舊到抗戰嗰個年代咧，大概係咁，又好似唔係幾好喎。住翻華夏大酒店，喺嗰度坐地鐵過嚟，去一德路咁啊，先行下石室，再去飲茶又得。如果你話我好早起到身嘅，我因為餐廳係8點半開門㗎，晏咗啊要等位㗎啦。咁啊好早起身，我6點半起到身嘅，咁啊慢慢行過嚟，7點半都趕得切嘅。喺華夏大酒店行過嚟，海珠廣場行過嚟。如果話真係趕唔切嘅，咁咪坐一個站地鐵咯，去到一德路。不過去一德路咧就要行翻轉頭少少。係啊，佢唔係嘅，佢呢度啲幾有特色啲點心。用餐即係個價錢唔會話好貴。都唔係嗰種話不可理喻啊，睇見啊。係就30幾蚊一籠，40幾50幾。早幾日我去東莞嗰度貴啊，東莞嗰間啊。呢度可以接受，東莞嗰度啊，貴係貴喺個茶位，但係佢俾翻咁嘅服務你，冇錯，靚女嘅也同我哋哇！不停沖茶，沖到好似唔想我哋走咁，好搞笑嘅，幾好嘅呢度係幾有特色嘅啲點心，唔係嗰種千篇一律啊，一睇就知道估到咩味啦咁咯，變咗海珠大戲院。其實點解呢度叫海珠？係啊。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呢一行全部拆晒，整嗰啲咩disco 啊，喺度做 show 嗰啲嘅。曾經有一段時間，
咁啊嗱，前面呢個廣東大酒店個名響啊！以前啊唔係，以前咧同阿七叔咪上嚟呢度食飯咯，啱結婚嗰陣啊，記唔記得？係啊，上邊粵彩軒啊嘛，以前係咪叫粵彩軒？我唔知啊，呢度嘅7點鐘開始有得飲茶喎。廣州飲茶真係唔錯。幾多？隨隨便便又揾到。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啊，都有酒店㗎。嗰個位置係東亞大酒店，佢個落成時間係1914，仲耐過大三元嘅。咁啊，好勁啊！先施公司嘅下屬嘅企業嚟嘅，當時啊東亞大酒店、東亞酒店，仲有呢個都勁啊！卡拉 OK， 我哋哥哥咁啊嗰陣咧啱啱入職做喺銀行度做嗰陣咧，嗰個阿姐係最中意喺呢度唱卡拉 OK 嘅。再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愛群大廈嗰個方向咯。啊，呢度仲係叫做天河冰室啊！經營住呢個廣州至順德物流航線群日行業公司應該係咁讀啦嚇。而家就變咗一個超市啊！仲有呢個華哥魚蛋粉都好好食嘅，我食過，真好食嘅。接落嚟，我哋嚟到呢度都算係一德路商圈嘅一部分啦，好多賣海味啊、乾貨嘅地方嘅。係講緊好多年之前啊，講緊係好多年之前。老婆講緊話呢度係汪洋大海啊！時至今日呢度咧就變晒賣貨嘅地方啦，好生意啊！攞幾多件咧？要件2件幾磅？呢間全部都係賣乾瑤柱啊、蝦乾啊、蝦皮嗰啲，仲有腰果。如果大家到差唔多農曆新年嘅時候翻到嚟嘅話咧，即係好似我哋先頭咁嘅行程都係可以嘅，或者你喺一德路地鐵站出嚟咁行一行先再食飯都得嘅。要注意嘅就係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佢哋出貨會幾急㗎。咁所以咧會有啲電動自行車咁樣喺你身邊穿過咯，全部都改裝過㗎啦，一定要小心。梗係靚過我哋食嗰啲啦，靚好多。而家行緊呢度咧叫做海珠南路啊，咁啊海珠北、海珠中、海珠南咧其實都喺越秀區嘅，就唔喺海珠區嘅。咁如果一路往北行咧，其實係可以去到中山六路嗰個方向，不過行都需要好長時間。海珠中路會更多民居，海珠南咧就會多啲海味鋪，海珠北咧又會稍為多翻嗰啲鞋啊嗰啲批發嘅鋪頭嘅。我大概就係咁啦，咁啊咁樣將佢分隔開。如果大家有時間，你喜歡慢慢行、慢慢睇，好想咁做嘅話咧，其實海珠路亦都係好值得行嘅。咁啊，只要你時間夠嘅話，而家咁曬梗係唔好啦。特別嗰啲中意買海味嘅。係啊，中意買海味啊，趁下熱鬧啊，睇下啲古靈精怪嘢啊，或者你喺外國啊，好耐都未見過人啊嗰種咧，應該帶唔到翻去嘅，應該過唔到。魚翅點帶啊？邊日得㗎？傻嘅，鮑魚少少應該可以嘅。鮑魚乾鮑啲啊？係應該可以嘅。另外對面就已經係一德路地鐵站㗎啦。我一出嚟咧就係海珠中嗰度應該都算啦嚇。一路往北行咁啊，可以去到西門口。咁啊往南行咧就去海皮邊，即係我哋啱先經過嗰度咧。過咗嚟馬路對面啦。咁啊一德路地鐵站咧，佢嘅站口唔會話出錯咗一個爭好遠要過馬路嗰種嘅冇嘅，所以咧你中意邊個站口出嚟都得嘅。但係咧你係認住嗰個方向認住大概係往翻東邊行咁就得㗎啦。係啊，哇超級曬！不過一德路嘅好處就係好多騎樓㗎，因為佢原先就係一條騎樓街嚟㗎嘛。佢又冇話點樣大改造，就算呢啲山海城啊，其實咧都做咗好多年啦，80年代就落成㗎啦。包括前邊幾家咩海中寶啊，各種都係㗎啦，好多年㗎啦。喺呢度行過去咁啊，一路行咧，呢度嘅海味咧，我認為啊
就係多過先後海珠南嗰邊嘅，嗰邊睇上去好似專業啲，好靚啊！係都好靚，但係嗰度咧就俾大客買嘅，呢度咧就零售多。大家講下石室聖心教堂嘅古仔啊！咁佢係喺廣州市一德路啦，好耐㗎啦。最初個名咧叫石室耶穌聖心教堂，或者叫做石室天主教堂。咁啊，最初咧我就係喺呢方面真係冇乜認識啊，幾乎係無知。我成日究竟呢個係天主教定係基督教嘅咧？咁其實亦都有觀眾講俾我聽，我到而家其實都唔係好識嘅。天主教咧就多數係以教堂嘅表現形式，係佢哋舉行宗教集會啊嘅地方。咁但係咧基督教咧通常係用教會嘅形式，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嗱，呢啲觀眾話俾我聽啊，失聖心教堂咧，咁佢大多數咧都用花崗岩嚟做嘅。咁嗰啲花崗岩喺邊度嚟嘅咧？香港。係啊，石室教堂嘅花崗岩係嚟自香港嘅。當時始終喺嗰個年代啦嚇，係有好多法國人喺呢個附近聚居嘅，咁佢哋都有啲宗教場所噶嘛。咁咧但係因為種種原因啦嚇，其實後邊咧起咗好耐都起唔到，好多教堂都係咁嘅嚇。譬如話巴塞隆拿嗰個啊，咁最尾係點樣完工嘅咧？其實就靠我哋廣東省啊，應該係揭西嗰邊嘅一啲石像咁樣嚟起翻出嚟嘅啫。亦都不可避免喺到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呢度咧都差啲就冇咗㗎啦。咁始終當時可能廣州啦嚇嘅嗰種思想冇咁嚴重，呢度咧就當時俾一啲有識之士，即係當時嘅管理層啊，廣州嘅就話用嚟做倉庫，你哋唔好搞啊！我要做倉庫，咁樣咧 keep 住咗。如果咁嚟嘅話，要拆其實2個星期到應該就已經係搞得掂㗎啦。如果係用一種好濃厚嘅當時社會氣氛嚟講嘅話，咁非常有幸保留得到啦。咁當然啦，亦都係有好多地方要翻新過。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譬如話佢啲玻璃窗咧，咁肯定係揼爛晒㗎啦。呢啲都冇乜好講㗎啦。揼爛晒嘅時候點辦咧？就專門要去馬尼拉，菲律賓馬尼拉，使咗好多錢㗎。當時嗰個國家都唔係好有錢嘅嘛，嚟重修嘅。咁啊，時至今日就變成廣州其中一個大型嘅旅遊景點啦。咁同埋咧，仲有段古嘅嚇。早排咧嗰個，你有冇睇新聞啊？有個小朋友企咗上去上邊展示佢嘅雄風，但係咧爛咗嗰個廣州聖心大教堂嗰塊牌爛咗，咁咧就而家都個不得攀爬，否則後果自負啦。就有段咁嘅古嘅。1864年啊，法國嘅教會咧專門請咗2個建築師啊，一個叫 Pierre 啦，叫做Eiffel啦，咁咧然之後咧就仿製巴黎嘅聖克洛蒂爾德設計，咁啊一到1888年先至竣工嘅。咁咧當時竣工呢位蔡先生啊，即係揭西嗰位蔡先生咧，咁啊由好細個開始做，一路做到咧佢已經係變到50幾歲啦。咁啊，然之後咧巴黎聖母院啊起咗87年喎，德國嘅科隆主教堂咧，要7個世紀先完成。咁所以相比之下咧，其實呢個都算快完工㗎啦。時至今日，
就當然教堂係好熱鬧，好多遊客都會過嚟呢度。即使可能你未必會有呢方面嘅信仰但係咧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咧，我認為都係好值得參觀，因為佢好多嘢都係當時保留落嚟，而唔係話重新翻新過嘅。譬如嗰塊石碑據說就係喺耶路撒冷運過嚟嘅喎，羅馬教廷咁運過嚟啊，好緊要啊！咁上邊嗰啲玻璃咧，正如先頭所講亦都係喺馬尼拉，大概係90年代到啦，咁重新搬翻過嚟裝翻上去嘅。另外咧喺呢度係唔可以帶航拍機嘅，咁但係如果你企喺長堤邊咧，都可以俾你影嘅。有發燒友影過原來咧俯瞰睇上去石室咧係一個十字架嘅形象嚟嘅。因為咧教堂唔係近期翻新，好多咧都係真跡嚟嘅，係好有歷史嘅，100幾年啦。咁所以咧係冇可能話裝個冷氣機上去啦。咁所以咧係要擺好多風扇喺度吹住咯。咁好彩佢樓底高，同埋因為石像石花崗岩石，所以咧其實唔會好熱嘅啫。咁石室同大家睇過啦，大家翻到嚟有機會真係過嚟睇下。有時候可能啲海味咧，你睇完唔買就正常嘅啫但係咧呢啲睇下，而且唔使錢。不過記住要就翻啱啲時間咯，喺門口有寫嘅。錯就係呢度啦。星期2到星期5開放，朝頭早9點到11點，晏晝3點到5點開放嘅。星期6各種都會寫住好清晰嘅。另外亦都係唔需要預約，唔需要任何證件都可以入到去。咁當然啦，入到去你梗係要尊重翻相關嘅規定啦以前呢條路叫勞動路，係咪好有革命色彩咧？不過即便如此咧，正如我先頭所講，廣州咧其實各個宗教咧，尤其喺越秀區融合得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呢度有石室大教堂啦，嗰度翻到去西門口嗰邊仲厲害嗰邊會有基督教嘅地方啦，又會有行過啲我講西門口，又會有六榕寺啦，即係道教同埋光孝寺啦，再行過啲咧又有五仙觀咯喎。仲有好多，其實我一下子數唔到咁多。又或者佢哋伊斯蘭嘅嗰個叫做喺光孝路光塔寺係啦。呢度咧就而家變咗好多賣飲品嘅地方賣下啲手信咁嘅。其實咧早大概2年之前咧，呢個位置咧都仲要係一個清真餐廳嚟㗎唔會話互相排斥得好厲害廣州係一個好有意思嘅地方嚟嘅。至於呢個咧就走咗嚟玩貓連貓都怕熱，要趴喺個雪櫃上邊仲有隻英國貓喺度添，英國貓怕熱你睇下幾舒服，幾舒服。今日已經係一個工作日，
同埋超曬。如果唔係嘅話咧，多人㗎。大家如果翻到嚟嘅話，一定要就啱時間過嚟睇咯。有時候人太多，亦都唔係太好嘅一件事情嚟㗎嘛。咁啊，再嚟喺外邊又有賣下啲花膠啊嘅地方啦，隔離嘅蓮香樓啦，一堆遊客咁啊瞓醒覺啊過嚟石室睇下啦。但係佢唔知道其實11點就關門嘅。如果去到聖誕節前後嘅時間咧，我哋嚟過一次㗎啦。當時佢哋係會封路啊，警察會封路，專門方便信眾啊，咁啊過嚟呢度過節嘅，係啦。如果你哋係冇預約嘅話，最好冇嗰個時間過嚟。呢度又有賣咩？佢睇啱隻貓，你嘈醒人哋，人哋琴晚捉老鼠，依家喺度瞓覺。呢一行咧，亦都係好多啲乾貨鋪頭啊，又有外國人嚟買啦。佢哋可能清真嘅吧所以有啲唔同啦。所以啱先我咪講，佢唔會話排斥得好犀利，清真一樣係可以喺度工作、生活、經商冇問題啦。佢亦都唔會好排斥，係咪？呢個係可能真係我哋南方城市嘅優勢吧所以咧，好多人嚟到呢度就而家開放咗啦。我哋好多時候影唔到會有嚟自好多地方唔同宗教信仰嘅人嚟到廣州經商嘅，有涼果呢度買，即係嗰啲番薯乾啊嗰啲啦。呢度亦都係咁啊！再前少少咧就賣遮啦，同埋賣揮春嘅。德路呢個地方咧，就係既會有批發市場啦。批發市場正如先頭所講，會有好多玩具啦、揮春啦、乾貨啊、海味啊，各種都會有嘅。咁但係同時咧，又係廣州其中一個老城區，因為以前咧，廣州曾經喺宋朝嘅時候好發達噶嘛，西關嗰邊咁啊，呢度咧都好多人嚟經商嘅，因為當時嘅海皮邊咧係冇咁靠再會再闊啲嘅。因為時至今日就變咗好多批發市場啊，又或者去石室教堂去參觀咯。喜歡飲食嘅咧，其實呢邊都有好多選擇。正如好似先頭所講，我哋過去前邊呢個位置就係先頭大三元嗰個餐廳啦。咁啊又有大醫院啦嚇。咁啊再喺呢度咧穿過去大概呢個位置度咧，仲有一間米芝蓮餐廳順記。但係如果大家翻到嚟，係一定要揾個比較好嘅酒店嘅話，強烈推薦。就係每一次囉嗦我都會講噶啦，但係真係幾好嘅就係華夏大酒店。依家今晚500蚊，咁啊都係貴㗎，偏貴㗎，唔係話好平嗰啲200-300蚊㗎，都有行落少少近愛群有間城市便捷，咁啊但係喺醫院隔離咯，咁啊睇你點揀啦嚇。面前呢個萬寧廣場，咁啊係賣嗰個玩具批發嘅地方嚟嘅。另外喺呢度咧最出名嘅一間學校咧，小學啊，舊步前小學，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喺越秀區咧數一數二啦，唔好講最好，呢個世界冇講最嘅，數一數二。都行翻到地鐵站，老婆而家喺度有感而發，因為近期我哋去過省內都不少城市，去過市場睇過，其實發現咧有好多嘢咧，廣州仲平，譬如喺市場就係啦，去市場買菜就係啊，就係印證咗佢出處不如聚處，好似呢啲批發市場咁咧賣玩具，即係唔係生活必需品啦，梗係平㗎啦，唔使嘅。分分鐘可能個廠家其實可能喺汕尾啊，唔出奇啊，汕尾好多做玩具嘅，可能嗰度仲貴㗎。
佢唔賣，點解要賣？佢直接運上嚟廣州或者有客人定製咗，佢唔賣得添㗎。廠家殺你啊，係嘛？咁係啦，幾好玩嘅廣州，啲物價指數又平。就唯一我覺得有咩唔好啊？啲電雞飛嚟飛去咯，大家要小心。就係呢個都唔需要遮遮掩掩啊嚇，一定要小心。你唔夠咁多人又唔好玩。係啊，即係嗱，好老實講，我都開過電雞。我上次去河源就開電雞，我要去另外一個地方，梗係爽啊，爽到不得之了啊！好似啱先嗰個靚仔咁樣，一夜就過咗。我而家仲要企住喺度曬，即係但係你要知道危險與唔危險咯。以前啊，開摩托車即係電單車嗰個年代咧，即係其實就係我哋開始可以去考啊。好多阿爸阿媽都話唔好啊，人包鐵。咁依家咧個個都電雞啊，其實仲危險啦嚇，因為佢哋係唔知道交通規矩㗎嘛。咁啊，時間都唔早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啦，拜拜。下集應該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佢要休息啦，拜拜。